今日咧第一件事咧就係去重慶動物園啦。去嘅途中咧遇到一架小米 SU7 Max 超級靚仔嘅霞光紫色啊！終於嚟到重慶動物園啦！呢一度咧有個售票處啦，佢個價錢咧旺季25蚊，淡季20蚊。咁我哋咧自拍完打完卡之後咧，突然之間有對夫婦咧就揾我哋幫手拍照影相留念啦。佢哋都非常之有禮貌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正式進入園區，即刻咧就聞到一片嘅花香味啦。咁原來前邊咧係一個好大嘅花圃，提供俾啲遊客影相啊。甚至乎咧我見到好多蝴蝶同埋蜜蜂咧都喺度搬運緊啊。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咧呢一種叫咩花咧？因為佢散發出嚟嘅香味咧係最強烈嘅。呢個咩嚟㗎？熊貓。跟住咧我哋進入園區啦，10步之內咧就已經見到第一隻嘅熊貓。呢隻熊貓咧個名叫做好奇啦，但係佢唔係最多人影相。旁邊咧更加有明星熊貓如可如愛坐鎮啊！咁所以咧你見到對面超級多人攞住相機去影啦。咁啊正好咧呢個時段亦都係食早餐嘅時段最活躍嘅時段嚟嘅。山水畫中浮繞的風景，風吹過來笑聲在回應，一場旅途人生的歡上心情，古老街巷人群在歡談，紅牆綠瓦散發着香味，每個轉角都是新驚喜，旅行路上世界更加清晰，千里之行我們大聲唱，心中歡樂像風自由蕩，一路興起夢想在起航，陽光灑滿歲月的篇章。當我哋睇完熊貓嘅時候呢，就落返去松洞 coffee shop 啦，同埋松洞市集，睇下有啲咩手信可以買。咁啊，松洞市集外面呢，亦都寫滿晒大家俾熊貓嘅一啲祝福啦，一啲動物園嘅留言板嚟嘅。咁我哋睇下市集入邊呢，有啲咩可以買啦。咁入邊呢，亦都有好多公仔啊、冰箱貼啊，全部都係獨有嘅，市面上呢應該係買唔到啦。唔知道大家就中意邊一啲嘅周邊，同埋重慶動物園實在太大啦。佢哋呢亦都會提供一啲租車服務啦。你可以呢要俾300蚊按金呢，跟住再以60蚊每半個鐘去租一架4轆車。而我呢就選擇咗行路嘅方法呢，去睇埋啲餘下落嚟嘅動物。咁啊，包括有河馬啦、鹿啦、羊啦，同埋呢一個嘅犀牛。咁犀牛區呢，我見到啲動物完全唔喐，我以為係假嘅添啊！咁之後呢，有獅子啦、馬騮啦，同埋一啲比較特殊少少嘅物種嘅動物啦。咁嗰啲我已經唔記得咗叫咩名啦。咁啊，有隻馬騮反應好大，我都認出落嚟，好似俾啲蚊咬到啲乜鬼嘢，反應超大啦。去完區之後呢，有少少肚餓，亦都可以落返去出口個位置呢，有得買嘢食。睇完動物之後呢，即刻就去食個晏晝先啦。咁呢個其實呢屬於重慶嘅第一日啦。咁我即刻呢就嗌咗個當地最出名嘅碗雜麵。咁佢有湯版有乾撈版，咁我就嗌咗個乾撈嘅。咁你見到呢，所有醬料啊都係全部掛咗喺個麵條嗰度啦。咁其實食落去呢係口感幾豐富，但係呢，因為我本人食唔到辣嘅關係呢，我食咗半碗度就擺低咗。咁同埋亦都飲咗啲嘢飲啦。咁我個人呢極度推薦係茶百道啊，非常之好飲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再出發呢，就係去呢一個萬象城啊。咁去萬象城呢，我想做啲咩呢？就係睇嗰個小米 SU7 啦。你好，想問一下，這裡有小米的嗎？這裡有小米店嗎？是什麼？沒聽懂。小米店。小米店。咁我姐姐第一時間呢，竟然聽唔明我講個小米。兜兜轉轉之後呢，終於揾到小米汽車嘅鋪頭啦。咁入邊呢有2架展車啦，呢一架呢係最新嘅紅色，超級有質感。終於明白呢點解國外呢會咁多女車主啊，因為真係好好睇。咁另外呢，就試咗呢一個嘅灰色版本啦，
入邊個配色啊各方面呢啲質感都好正，即係雖然唔識車啦，但係呢真係會有種想買嘅衝動啊！咁我呢就急不及待坐入呢一個嘅駕駛艙啦，感受一下呢小米嗰個嘅設計同埋佢嗰個嘅包裹程度。咁啊，另外呢，就店員亦都好耐心咁介紹一下個車啦，有啲咩配件係可以選配啦，或者係有啲咩配件呢係必買，好好用嘅。咁同埋我都試咗佢嗰個車內嘅音箱啦，問咗少少細節。咁大家呢可以聽下個效果。拍咗少少車內嘅視覺俾大家睇下。咁車頂呢係一個一體式玻璃嚟嘅，係有防紫外線嘅塗層啦。咁但係呢，如果喺夏天揸嘅，我諗呢一個車頂會幾熱下咯。咁但係好彩小米嘅冷氣呢都非常之強勁，好正。咁同埋呢，我都即時表達咗一下我心入邊嘅體驗啦，感覺係如何。咁我真係覺得呢一架車呢係20幾萬嚟講呢係唔錯。哇！可以兩個28寸，誇張。28嚟㗎，28嚟㗎。你話你放兩個啊嘛？係啊，你打喎，我淨係放兩個。點打唔到啊？你可以講打啫。咁我認為小米 SU7 呢後面嗰個嘅車尾箱空間都幾足夠啊！唔知道大家覺得佢個空間感如何呢？睇完汽車之後呢，就即刻走去睇下最新款嘅15 Ultra 啦。咁啊，個外觀幾靚仔嘅，幾似徠卡。咁同埋喺大陸賣嘅價錢呢，都係6499起，都唔算超級貴啦。咁啊，所以最終我決定呢落單呢買一樣嘢嘅，就係小米流動充電器啦。咁買完小米之後呢，就坐車去到呢個李子壩站啦，睇嗰個輕軌穿流。咁呢度呢，就係落樓嘅方向啦。大家呢可以喺平台嗰度搭 lift 嘅。咁搭 lift 嘅時候呢，遇到個小姐姐問 Pocket Free 好冇用。Pocket 3好用嗎？好用。真好用啊！啊？他說這個比 Action 好用。我不好意思，我建議你買的 Action。讓你看一下。讓我看一下來。啊，拍我嗎？嗯。哎呦，這樣子，這麼亮，這麼好看啊！這個皮膚也很好看啊。落到平台你會見到對面超級多人啦，同埋一個咧黃昏嘅景象。咁我覺得咧黃昏嘅景象咧係好睇過李子壩輕軌穿流嘅。唔知道大家覺得個效果如何？我就覺得麻麻地啦，但係都打咗卡嘅，都開心。之後咧就坐翻車去食呢一個火鍋。呢個咧係蝦滑球，跟住自己撈嘅調味碟，跟住呢度有個牛肉，跟住呢度有個老牛肉片，跟住有個毛肚黑蚊蚊，跟住呢一邊咧就番茄湯，呢一邊咧就麻辣湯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第一餐嘅重慶火鍋啦。咁啊不過不失，因為我唔係太中意食辣，咁啊頂唔順嘅。其實最後都咁啊變咗食嗰個意欲咧都比較少。之後咧食完就臨去買一啲宵夜啦，我中意食嘅零食啦。咁你見到咧有好多水果啊，或者係梳芙梨咁嘅物體啦，全部都係10零20蚊，超級抵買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去重慶玩嘅話咧，一定要試下佢哋嗰啲嘅水果，我覺得都幾平。一片菠蘿咧都係講緊3蚊，跟住西瓜咧就10蚊一大盒啦，用嚟解膩、解辣都 OK。咁既然喺觀音橋附近呢，就當然去埋個打卡景點啦。之後你就返去酒店休息啦。一覺瞓醒嚟到第3日嘅行程呢，就係去一啲免費觀光景點啦，葵星樓啦、筷子樓啦，同埋呢一個嘅山城步道。咁啊，呢一個呢係可以連埋18梯一齊去觀賞嘅。咁啊，行完山城步道呢，順住落呢，就係呢一個嘅18梯。跟住我哋就 call 車嚟到呢個文亮火鍋，屬於居民樓旗下嘅一啲鋪頭啦。咁啊出晒名嘅，係好容易 search 到，亦都好火爆啦場景。咁我哋等咗半個鐘度啦，之後就食嘢。途中呢，有個小朋友呢就走嚟打卡。咁俾大家睇下呢，佢嗰個
肉質啊各方面啦，其實真係好新鮮。咁同埋呢，如果中意食肉嘅朋友呢，呢一間鋪頭食肉個份量又大啦，又唔貴啦。最中意呢就係呢一個瀨尿牛丸啦，超好食。食完嘢之後呢，就出發去到千廝門大橋啦，同埋洪崖洞呢度打卡夜景啊。咁啊，好有香港 feel 嘅其實，因為佢啲高樓大廈全部開晒燈嘅話呢，真係好靚。但係呢，我就略嫌佢啲廣告呢有少少奇怪咯，純文字廣告就比較冇乜設計。咁同埋呢，大家去打卡嘅時候呢，要記得10點半之後呢，佢哋就會全部熄燈嘅。咁呢一個嘅 Day 2、Day 3呢，就正式結束。我哋仲有最後一日呢，最精彩嘅 Day 4，請敬請期待。